我最中意按摩噶啦，有靚女按摩發達。哇哇，大佬好酸啊！我相信我好多觀眾係需要呢啲。點啊？好驚！你會我抱住你唔使驚，我俾人吊住喺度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，係嘛？ Hello，歡迎嚟到 Wellness by Miri 頻道。今日好開心啊，剪咗我幾個月嘅片呢，終於出咗嚟啦，俾到大家睇外景片啊！大家有冇諗過呢？維持一個好嘅身體，唔係淨係靠你食乜嘢或者係食補充品，仲要包括你點樣運動，點樣用你嘅身體。你以為自己做緊一啲有用嘅運動啦，但係可能係用錯力，壓住咗啲關節啊神經呢，結果就越做越緊呢，越做越錯，可能有埋啲痛症添嘅。今次呢，我就試咗一樣幾有意思嘅嘢，去揾我好朋友 Michelle 帶我做一系列嘅身體治療同埋 movement training，包括呢一啲特別嘅按摩啦、movement therapy 同埋一種叫做 gyrotonic 嘅訓練。呢條片裏面呢，我會同你分享我真實嘅經驗啦，同埋講解下呢啲運動同埋治療點樣可以令到我身心舒暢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啊！大家可能都冇見過我做運動啊，係咪呢？大家唔好笑我啊，知唔知啊？放鬆。係啦，嗱，最好就係咁樣啦，免費 facial，你啲血會去翻個頭嗰度噶嘛。嗱，我幫你頂住個頭啊，係放鬆條頸。呢個就係佢好短暫嘅 spine decompression。係啦，我想介紹我呢個同學仔靚女阿 Michelle，咁咧就想咧即係倒吊住咧就介紹呢一個好正嘅 movement therapy 俾大家認識啦。就今日就會介紹我做咗啲乜嘢，令到幫到我成條 spine，我嘅肌肉同埋我啲筋膜點樣去 release 啦。咁我想就交俾個專家介紹下。咁我就係由教普拉提開始，咁普拉提教咗16年，咁啊跟住到咗禪柔啦，咁禪柔就幫到脊骨啦，普拉提就幫到肌肉啦，咁我就覺得硬係都有啲嘢棘住咗，咁我又到咗筋膜治療啦，咁而家儲下都有成18種唔同嘅 certification 去做應付唔同嘅 client， 我專做45歲以上嘅人嘅，因為咧開始好似係啦，好似大家都係啦。開始舊有嘅問題開始越出越密，我有一輪幫好多大肚嘅人啦，幫好多做脊骨手術前後嘅 recovery 啦，運動嘅創傷啦，甚至乎就咁好普通一啲係本身肌肉想練好啲肌肉，但係又唔想去 gym 嘅人，我覺得呢種係好温柔係啦，好咁樣温嘅。柔同埋佢好 adaptive 嘅。你行入嚟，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嗰個 program 係可以 tailor to 你需要嘅嘢，去揾一揾究竟有啲咩可以令到你個身體去得再好啲，行得再遠啲咁樣咯。好啊，因為我係冇想過、冇諗過，原來倒吊可以咁舒服嘅。你而家半吊啫，係啦，半吊，但係感覺上有冇腳臂？都未腳臂，但係好特別呢個感覺。可以瞓覺，不如你 take over 我個 channel 啊！哇，好期待啊！其實我應該右邊更緊嘅。而家幫你鬆下個膊頭先，幫我將呢隻手擺喺你個耳仔上邊。嗱，會做少少好輕度嘅按摩下。好 feel 到我隻手指喺邊度係咪？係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位從來都冇按過嘅喎。呢個位咧好得意嘅，膊頭後邊呢一組肌肉、拜拜肉嗰組肌肉，同埋胸側邊嗰啲肌肉，哇全部都係 attach 喺呢一個位嘅。哦，咁咧你就當佢好似一個交匯點咁樣。頭先嗰3組肌肉是但一組緊咧，就扯住第二啲嘢噶啦。哇，好特別喎！呢個未撳過嘅喎。頭先我喐你個 shoulder blade 嗰陣時咧，佢最扯住、最唔識喐就係呢個位啦。哦。原來上嚟有得按摩咁正嘅，我仲諗住你叫我做運動嘅喎，你摧殘我，點知原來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而家新派運動嘅好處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咁緊，我再叫你去舉重，咁咪越舉越緊咯。咁我所以要鬆咗你先，跟住先至去 weight train，咁你先至發到力噶嘛。我最中意按摩噶啦，有靚女按摩發達，我係超硬呢個嘅。係你要做嘅嘢。OK， OK？好，好，你 keep 住做呢個動作先。好 keep 住，好係啦。幾好喎，好似真係冇咁緊咯喎已經。哇，好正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哇，係啦，一路打。哇，好爽喎！以前係好硬嘅喎。
嘅啫，係放鬆。但係你話呢邊緊啲係嘛？呢邊窄，係啊，呢邊睇下咯緊啲嘅。都係一樣啦，做咗個 assessment 先啦。哇！咁一路 assessment 其實我一路已經摸緊，你 feel 到我一路喺度喐嘅隻手後邊。上邊我會撳住你某一啲位，等我可以控制住你個 movement。你呢啲叫做咩技術啊？係啊，但係已 Body 經好 Mind Centering 咧勁係一個美國嘅 technique，要讀咧係要讀4年 full time 嘅。咁呢個 shoulder 嘅 manual therapy 係其中一個我學咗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太有用啦，因為我覺得嗯，每一個人都有呢個問題。哇，大佬好酸啊！係咪真係算啊？好嚟，我手指喺呢度嚇，吸氣入我手指，呢度，呢度係啦，差唔多呢度，跟住開口，嘆氣。我相信我好多觀眾係需要呢啲。嚟啊！你每次翻嚟，我都同你做。哇，咁咪好快，好正喎！哎呀哇！呢邊個反應大過另外嗰邊。哦，嗱，咁我哋咁樣鬆完咧，先至去做 weight 咧，咁你咪發得啱力咯。咁樣嘅原來係。如果唔係，你咪緊上加緊。唔做 weight 都得㗎，繼續瞓喺度都得㗎。好啦。 OK。咁咧，因為而家 Miriam 就成日都覺得背脊唔舒服啦，成日腰痛啦，lower back 唔舒服啦，膊頭緊啦。咁我哋頭先做咗膊頭啦，跟住做鬆咗脊骨啦，都係鬆為主嘅。而家就要練力咯喎。人嘅慣性就係啲嘢一喺隻手度咧就要掹嘅。我要你唔掹，係啦。咁咧你就俾佢拖長嚟，啱啦。好，我哋做少少轉身，好似有人喺後邊叫你轉。好啦。雙腳推一推，轉肋骨，呼氣，吸氣翻返嚟，呼氣，將呢度啲肉拉過嚟呢邊。好多肉喎，所以你應該好好 power 咯。跟住吸氣翻，呼氣嚟控制你啲肌肉轉。好多時點解我哋會 lower back pain 咧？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肋骨唔識喐，膊頭鎖住咗，所以夾硬喐嘅位就係個 lower back。因為個 lower back 係比較 flexible 嘅，咁你鎖住呢度就要 extra 做晒上邊唔做嘅嘢，所以好多時 lower back pain 嘅人咧，我哋鬆咗個肋骨咧，佢個 lower back pain 自然會冇咗。咁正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要主攻肋骨，好，好冇？肋骨係有圓形嘅呢個 cylinder，全部都係有骨、有肌肉、有皮，我哋就係用個肉去控制個骨喺邊度。吸氣唔喐，我哋轉右。呼氣，攞個肉去轉。Yes, very good。跟住鬆一鬆踭，手踭鬆一鬆出嚟，係啦。轉去呢度。坐直。嗱，我哋頭先開咗個 spine 㗎啦嘛，係。你就 keep 翻個 space。哦，啱啦。Very good。唔好攣住道氣。一路吸一路回，一路呼一路喐。係啦。一路吸一路回。一路呼，諗下成個肚臍、成條腸幫我轉去後邊，背脊、肋骨、胸口，非常之好。往後啲，望住自己個後腦，跟住翻去吸氣。哦，係真係鬆咗喎 lower back。咁繼續咯喎，仲有2組動作，一個係由背泳，由背泳，一個咧就係再練多少少個背肌。係啦，跟住向外轉，跟住由得佢落。佢一路拉嘅時候，呢度啲空間係咪有㗎？係，咁就我哋頭先鬆晒㗎啦嘛。係，咁就吸晒佢呢度，吸，呼。好，向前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向高嘅，我哋唔會跌落地下嘅，我哋都係 expand 緊嘅。好啦，跟住呼氣，翻 pat pat，吸 and 呼。呼氣向翻前。好似游水咁喎。係啊，推腳，開始手發力，是但一隻手都得。
我會幫你頂住個背脊，跟住將呢隻手直接推出嚟，係同隻左手做一個相對應，所以你係咁樣 reach 緊。係 OK，keep 住咯喎，跟住轉，直接轉過去左邊，跟住將呢隻手直接推出嚟，係同隻左手做一個相對應，所以你係咁樣 reach 緊。係 OK，keep 住咯喎，跟住轉，直接轉過去左邊，掹住㗎，掹住㗎，掹住㗎，掹住掹住，掹住，掹住，掹住。哦，咁樣。但係你唔好跌咗喺前邊，坐喺中間。好，跟住屈手，收呢隻手，收住，係啦。屈手係。跟住咧轉兩下，左左右右，右，跟住轉左，推直，揾翻你個雪糕筒，將個人坐翻喺雪糕筒度。Yes，頂住佢咯喎。頂住。轉喺個雪糕筒上邊轉。Very good，收右手。收右手。係啦，係用前面嗰啲肌肉轉交叉，推直，膊頭擺低，坐翻去雪糕筒度。係啦，跟住再轉，收左手，用前面嘅肌肉幫你轉，呼，唔好用隻手拉，唔好用手拉，用腹肌轉，啱啦，推直。硬住佢，係轉多最尾一次，收右手，收右手。跟住腹肌，腹肌去左邊，嘅腹肌去右邊，硬直，最尾一下啦嚇，轉，收左手，轉翻嚟中間，完成。哇，好玩！你試下企起身行下，睇下個感覺係點樣？好啊，好多腹肌嚟㗎。咦，係我 core 緊咗，冇咁大。冇咁大個肚腩係咪？好啦，嗱，我見你今日咁想試呢個禪柔肌，係好啊，好趁啊，你腰唔係好舒服，係好，我哋就練下啲力同埋拉一拉佢。好學下新嘢。咁咧，佢個 full name 叫 Gyrotonic Expansion System。咁顧名思義就係將你入邊嘅嘢去 expand。咁即係話 expand 得嘅，即係你要自己撐得住嘅。好。咁所以個力咧就係喺入邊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一個 accessory 咧就叫 Wing Master，專係負責 support 個 upper back 好緊嗰啲人嘅。哦。咁啊，幫一幫你，教一教你點樣去喐。係。咁好啦，咁而家你就好舒服咁樣搭咗隻手喺度。係。再掹開啲，係啦，係跟住輕輕拍住佢。 OK。好，好似我哋頭先講過咁樣啦，我哋腳推一推，俾個人好似頂一頂住佢，係係啦。咁我哋今日係咧就係做成個脊骨嘅。嗯。咁我哋不如由胸以上做好嘛？好啊。好啦，咁一陣間咧你就會做一個動作叫 spinal wave。哦。咁顧名思義就係 wave 啦，好似個浪咁樣向前向後，用個 spine 去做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咧背脊挨住呢個 equipment 啦，跟住我哋吸氣，將個胸拎高，係啦，個胸拎高咗，個頭就會自然走嘅。嗯。跟住我哋呼氣嘅時候咧，個胸就向木嗰個方向去，拉平個頭，吸一啖氣，跟住呼氣由個肋骨嗰度頂翻嗰嚿Wing Master 翻嚟，過咗 pat pat，先至坐翻直。將個胸擺翻平，吸氣上，胸拎起，挨住，開口呼氣嗱，呼清啊，好似頭先做 massage 咁樣嗰種呼氣，吸一啖氣唔喐，跟住呼氣 curl 翻嚟，過咗 pat pat，先至喐，擺翻正，非常之好。我哋由條腰同埋個肚臍嗰度拉去前邊，肚臍去，肋骨去，胸去，鼻尖、頭殼頂，記住拉長條頸，係啦。呼氣推一推腳，由個肚臍、肋骨、胸、鼻尖、頭殼頂，翻嚟中間。哇，爽喎！條頸嗰度爽。係啦，你 feel 到其實佢係好連貫性地嘅一個動作。嗯。
我哋將個脊骨拉長，係啦，頭揾尾，尾揾頭，跟住呼氣由個 hip 嗰度拋出去，向前，係啦，肋骨、膊頭、頭殼頂，透氣，開口呼氣，捲翻個人落翻嚟，個重心喺個盤骨嗰度。跟住坐翻直，就係咁啦。OK 喎，哇！呢個動作好 relax，即係一啲都唔緊張嘅，同埋包括埋個呼吸咧，我覺得好舒服。如果你個呼吸做得好好，最終嘅目標咧就係你個呼吸帶動你個 movement。咁就可以由入邊練翻耐力，保護翻嗰啲肌肉。因為如果唔係我哋成日都淨係外邊喺度用力咧，咁就外邊好大力，入邊冇力。我哋而家係要練內剛外柔，咁樣先可以保護啲關節，同埋保護啲肌肉。咁係有啲咩人士特別適合做呢個啊？所有人士即係嗱，我哋有professional athlete 會做啦，呢個做 conditioning 啦，跟住有啲係做完手術㗎啦，尤其是做完脊骨手術，譬如你做完脊骨手術6個月、8個月嗰啲咧，你就可以開始喐翻佢，因為你都 feel 到係咪一路喐一路你係有力要自己喐㗎嘛？要用力，同埋嗰啲 spine 你 feel 到係一節一節，即係會有啲以前喐唔到嗰啲地方咧，而家喐到㗎。即係以前冇留意嘅，而家係覺得係慢慢 release 咗個 tension。最主要咧就係成日啲 posture 唔好嗰啲，咁因為當你自己 posture 唔好咧，你唔知道點樣改嘅，一定要有啲機器輔助你、guide 你，俾到啲 feedback 嚟咧，你先至識做。係好正呢個嘢，摸落去呢個好滑係咪？係啊，同埋即係有啲嘢托住你咁咧，好正喎。咁咧嗱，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動作。其實就咁用 Wing Master 又好，喺第二啲做 gyro 嘅第二啲動作都好啦。當你將個呼吸可以配合到個 movement 嘅時候咧，第一你慳力啲啦。第二咧，呢個最強大嘅 gyro 嘅原理咧，就係個成個 cell renewal，即係喺個細胞入邊嘅自己嘅更新。咁呢個係好適合通過嗰個 anti-aging 嘅人想做啱嘅呼吸去配合嗰個動作。嗱，譬如你今日就喐脊骨啦，咁你變咗你嘅脊骨就 renew 咗佢自己嘅 alignment 啦、strength 啦、positioning 啦。咁呢個機又可以做到好多膊頭嘅某一啲關節啦 ，frozen shoulder 啊，或者膊頭本身有啲咩事嗰啲咧，都可以做到啦。跟住可以踢腳啦，可以做到好多嘢㗎。其實你呢個嘢咁樣咧，我已經覺得好爽啊！因為你有嘢挨住，同埋我幫我個寒背咧頂翻出嚟啊！但係又唔係夾硬頂㗎喎。係啊，係好舒服。講下一啲有啲咩問題可以揾到你幫到手。好，通常咧，我哋都市人或者而家暫時最熟悉嘅咧，就係去揾物理治療師啦。佢幫你鬆咗之後，但係如果你本身令到你去睇物理治療師嗰個原因，你唔去解決咧，你永遠就要 keep 住去睇物理治療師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就係幫你，我哋喺呢度就係幫你執翻正啲肌肉，前後左右啲肌肉平衡翻。脊骨鬆翻，咁你就會發覺每一次去物理治療師嘅時間會開始隔得長啲。我哋係唔會代替到物理治療師，亦都唔會代替到骨醫，但我哋會 all work together 去做唔同 part of 你嘅需要。膊頭啦，膊頭緊啦，好多人都有啦。好啊。頸膊頭啦，咁樣先鬆咗個膊頭，跟住就會重組翻膊頭嘅肌肉，教翻你點樣發力。等你緊嘅地方唔會再緊，弱嘅地方又識發力，去互相 support。跟住鬆脊骨啦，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喐翻晒成個脊骨，因為脊骨好緊要。城市人咧好欠缺照顧自己深層即係身體嘅嘢，尤其是嗰個脊椎。脊骨係個腦同個身體，神經又喺入邊，喺晒入邊。所有神經線都喺嗰度，所以你就算肌肉好多，你個脊骨完全唔喐咧，都唔係最健康嘅。其實好即係呢個即係 movement therapy in general 係一個好 adaptive 嘅運動模式。我覺得又會上癮㗎，有少少上癮啦，我已經係啊，唔使走啦已經。多啲翻嚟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！次次翻嚟都揾我咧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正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
係，咁我就會喺個描述嗰度咧，就俾大家可以揾到你嘅 studio。尤其是如果中年人士咧，即係或是我慢慢放翻你落嚟，或者啲媽咪啊，哎呦，係啦，可以考慮下，即係條腰如果有唔舒服。好啦，咁你凍喺度一陣先啊。好，驚我暈啊？唔係，跟住啲血會慢慢流翻落嚟，跟住你伸直咗隻腳，因為頭先你冇晒血㗎嘛。係。哇，好得意喎！未做過呢啲喎，係啊，幾正啊！嗱，其實咧，今日你哋睇到佢所有嘅動作咧，佢都係第一次做嘅啫，佢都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唔好覺得呢件事係好難，最主要你係肯去試，係即係你個 mind 要 open，咁你嘅身體先至會有進一步。好啦，呢隻腳幫我腳趾向外轉，上埋嚟。咦，對襪有啲穿窿，點啊？好驚！你會拎起個 pat pat，拎唔起喎。拎得起㗎，我會喺度㗎嘛。好。嗱，你俾我將呢個盒反低啲先。好驚啊！嚟啦！點啊？二，揾隻 upper body 嘅力，坐低，跣隻手落嚟。 OK，得，有嘢晾住我個囉柚得㗎啦。跟住咧，嗱，下一個 step 咧，我再拎起呢個咧，你個囉柚就會坐喺張床嗰度。OK，跟住將個手一路 walk down，得唔得？咁樣，好嚟，冇力咧就嚟。1、2、3，慢慢 walk down。 How to walk？我抱住你唔使驚。係啦，跟住向前行，啱啦。再落，跟住點？再落。哇！掉轉啊！哎呀，好啊，就係咁啦。唔錯，得唔得？唔錯。嗱，咁咧，我冇吊到，大家都見到，其實我冇吊到佢好高嘅，因為我驚佢好驚。暫時都未驚。暫時唔驚。係啊。咁你去埋 full hanging 去唔去試下 ？OK 㗎。好，嚟1、2、3。哎呦，飛晒出嚟。好啦，俾個膊頭嗰一 part 掉咗落去先。係啦，啱啦。跟住咧，放鬆晒啦。你而家仲未放得鬆？今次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乜都俾大家睇晒。如果你對今日嘅分享係有興趣，想自己親身去試下嘅話呢，就記得要去描述嗰度呢，揾到阿 Michelle 嘅聯絡方式啦。我會支持繁忙嘅都市人，或者你有頸梗、膊痛、腰椎唔舒服嘅情況呢，你都可以上去試一試呢啲嘅運動，或者佢可以令到你好似我一樣啊，感到立即身心舒暢。多謝你嘅支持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或者係我嘅頻道，請你點讚、留言或者係轉發我嘅片啦，咁就會有更多人睇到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嘅成長。多謝你支持，希望下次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